好有型，好有型啊！我哋平時見法拉利、林寶、歐洲超跑就見得多啦，美國超跑咧真係好少見啊！而呢一架咧右軚版咧就極之少有添啊！而呢架雪佛蘭嘅 Corvette 咧，呢個系列咧係用中置引擎，而且咧仲有右軚版添啊！呢架 C8咧，無論喺外形啊同埋內籠嘅設計咧，都接近啲歐洲超跑㗎，所以揸呢架 C8 出去威威啊，真係一啲都唔失禮啊！仲有啊，唔使好似啲衫咁啊，成日撞款添啊！呢個 6.2V8 自然吸氣引擎啊，有成502匹㗎，0至100得2.9秒㗎咋。性能夠勁，音響夠靚，仲有，唔單止呢個外形同埋性能都咁吸引，佢價錢啊仲好吸引添啊！一個普通歐洲超跑新車價格咧都要成3至400萬㗎，而呢個 C8咧相比歐洲嘅超跑咧，差不多平成一半㗎，平咗一大截，慳咗嘅錢唔知點用，打俾我哋啦！